咁上次同大家介紹咗咧 MC2嘅3隻迷你充電寶之後咧，我哋仲有一款咧係 MC2嘅另外一隻大少少有埋磁吸充電嘅充電寶，我哋今日嚟介紹一下啦，就係呢一隻啦，大家已經望到啦。咁佢咧個智能數顯咧比迷你嗰隻係多咗幾樣嘢嘅喎。嗱，首先係佢嘅電量啦，然之後叉電嘅時候咧叉緊幾多瓦啦，同埋咧佢係有埋嗰個 AI 嘅控溫，即係睇到個尿袋嘅溫度嘅喎。嗱，我哋試一試啦。譬如而家咁樣啦，叉緊電嘅時候咧，可以見到佢係行緊幾多瓦嘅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係即係睇緊係咪真係使用中啊？呢一個係呢個特點嚟嘅。咁佢仲有埋呢個無線嘅充電功能啦。好，咁樣咧，你見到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咁佢都係有3C 認證啦，有 TFT 嘅屏幕顯示啦，啱啱 show 咗俾大家睇啦。同埋咧，佢呢個重量真係好鬼輕啊，都係只不過係139克嘅啫，139克嘅啫。我哋而家咧都係原裝行貨，1年保養啦，仲要有埋3C 認證，都係可以上到內陸機嘅、大陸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做緊優惠價，原價238蚊，我哋限時優惠減100蚊，138啫，138係啦。各大分店有售啊，呢個限時優惠做一排㗎咋，快啲嚟食頭啖湯啦！